不過咧有一啲屋企人嘅寵物，佢哋係養狗㗎啦，佢哋都會有類似咁嘅情況嘅喎。即係當然我哋聽得多啲，或者我自己見得多啲，就係有人準備入屋或者喺屋外面附近咧，就會不停咁吠。係啦，咁亦都有少數可能會真係嗰個客人入咗屋之後咧，就會有一啲唔同嘅表現，即係可能有啲就匿埋啊，或者會係嗲下你啊、迎賓啊各方面嘅嘢。真㗎？係啊，所以其實都幾神奇，因為有時佢哋嗰個感官係真係好敏鋭，可以話。我諗佢係除咗聞到個氣味咧，佢直情係 sense 到嗰個氣場係好定唔好。其實都係嘅，即係佢會感覺到呢個氣場係 no harm 嘅，咁我繼續好 peaceful 喺度咯，咁互不相干，又或者唔係我 feel 到個氣場係好 warm 嘅，咁我又可能我呢一刻又需要啲 warm 啲喎，咁我咪真係黐下佢咯，咁都唔奇嘅，咁但係幾好嘅，甚至乎有啲人好簡單地未至於去到要溝通全心，佢哋都會覺得我係有能力叫到啲野外動物過嚟都唔出奇，又或者係隔離，即係你唔識嘅，你行過見到有啲貓貓狗狗，有啲人簡單咪喵喵喵喵，或者汪汪兩下，跟住佢咪自己會行過嚟嘅。我相信除咗係你可以影響到吸引到佢過嚟之餘，而個寵物自己覺得你都係有一個温柔嘅氣場，所以佢先至會想去控你咯。如果你好危險嘅，佢都應該即刻彈開先啦。係啊，因為呢啲唔可以喺個外表睇到㗎，呢啲應該係個人自己嗰個氣場，即係抒發到出嚟。而我諗佢哋第一個感應係個氣場先咯。係，都相當於其實野外嗰啲，可能我哋有時睇 Discovery Channel 嗰啲咧，即係可能有隻鱷魚已經接近緊一啲寵物群，唔係啲動物群啊，sorry，係啦，咁其實佢哋可能已經即刻跑走㗎咯喎。係啊，佢 feel 到個氣息㗎，即係有啲人咪話啊，咁貓啊狗啊呢啲會唔會 feel 到有嗰啲靈界嘅嘢啊？如果你當靈界嘅嘢係一個氣場，我覺得佢係得嘅。係嘅，因為有個講法咧，其實我哋冇話屋企嘅寵物係可以幫自己擋災。係啦，呢個講法通常係比較中式少少嘅，會聽得多啲。即係嗰啲人話養魚要養幾多條，跟住如果佢反咗台就風水啊，或者係之類嗰啲啊，有呢種講法。我都有聽過。係啦，因為我哋通常咧就會話，即係喺我哋個角度啦，係啦，咁你本身你一個人啦，咁然後你嘅屋企係一個 area，係啦，咁喺你跟住以外就係可能你嘅屋企人啊，或者小朋友啊，總之係人嚟嘅，再跟住最外圍其實就已經係寵物嚟㗎啦。因為寵物基本上喺你呢個 area 裏面係一個叫靈活度最高，即係多數都留喺屋企㗎嘛。人可能出去返工，但係寵物基本上一直係留喺呢個範圍裏面係最多嘅。咁所以基本上咧，一有啲乜嘢嘢，可以話寵物就會去首當其衝去幫手擋咗先。係啊。但係其實佢個意願嘅意思係佢可能係基於要保護或者保衞幾個地盤。係啦。如果你係貓貓狗狗，可能就話我呢個係我嘅地方嚟嘅，好。即係難聽啲講嘅金魚咧、龜咧。金魚嗰啲其實佢哋都控制唔到嘅已經。係咯。係啊，佢哋真係唔知道。講開呢樣嘢，我又曾經有個朋友去問，叫我睇佢一條龍吐珠喎，真係。我想知喎。呢個係幾得意嘅一個經驗嚟，佢真係問我，佢話點解佢條魚唔食嘢？即係佢驚佢有事嘅，即咁你知一條龍吐珠好鬼死貴㗎，佢嗰條應該都好矜貴下嘅。咁事緣係因為我幫佢睇咗隻貓貓，咁啊解釋咗一啲嘢，因為隻貓唔知咩事唔舒服，咁就 find out 原來係可能沖涼裡面凍親或者諸如此類，咁最終冇事嘅。咁佢搞咗輪，咁所以有一次佢就順便問我，佢話：不如你幫我睇埋龍吐珠做咩唔食嘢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咧，最終都冇乜嘢嘅，純粹係因為之前食咗一條好大嘅蜈蚣定唔知乜嘢啦，總之係啦，食得太飽啫。咁之後我都冇再聽到佢好特別或者嚟問我話佢好似真係唔對路或者諸如此類，咁應該都係冇事嘅，但係好簡單地。但係咧得意在咩咧？嗰一刻咧。我冇聽到條魚講嘢，純粹即係唔係好似貓貓狗狗咁係聽到講嘢，而係感覺到佢邊啲位置唔舒服。嗱，嗰下就係個感應啦，嗰下唔係聽覺啦，嗰下係嗰個身體有係啦，個五官裡面即係啲內臟裡面同樣有一個感受。
咁我就覺得啊，應該係嗰啲位唔舒服啊咁樣。咁有陣時寵物你去 feel 佢嗰啲內臟唔舒服嗰啲，我易啲啦。但係金魚呢個比起揾走失雀仔，我諗住仲特別，我真係未試過咁，未試過呢樣嘢真係。其實咧，你話唔同物種就話咁啫。其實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其實貓人哋好多混種嘅貓，溝完之後，其實佢嘅我哋叫智力啊，定係乜嘢咧？好多嘢都好可能撳低晒㗎嘛。你哋同佢個溝通會唔會有咩分別嘅咧？又係嗰句，我冇試過嗰啲係真係有少少認知障礙嗰類，或者即個頭會撞嚟撞去嗰啲寵物過嚟問過我嘢啦，所以我唔知道究竟點啦。但係我相信都係嗰句，靈係一樣嘅。靈係一樣。就仲係我明，因為之前我係諗緊啊，佢哋係新嘅物種嚟嘅，其實個靈會唔會係比較新啲？識去溝通，識去表達。第一個都係一個叫做係軀體嘅限制，單純。係啊，真係個軀殼嘅年齡限制，唔係佢嗰個內在嗰個靈嘅年資嘅限制。你可以係一個好老嘅貓，咁佢可能係落咗去呢個貓嘅殼裏邊，真係生存到22年，佢就咁啱係一個新嘅靈，佢就真係得22年啦。咁但係佢又可以係一個3個月嘅 B 仔狗，但係原來佢已經係生存過喺好幾個殼裏邊，已經去到100啦咁樣。所以應該冇呢個，我依然都仲係覺得冇呢個區分嘅。所以最根本就係嗰個靈啫。係啊，但係都係個靈。係啊，但係有陣時可能即係會貪得意傾下偈，都會有啲佢哋以前見過嘅嘢會分享到，係得意嘅。例如咧，會唔會有啲話咩？你曾經喺埃及啊，定係羅馬時代啊，有嗰啲咩經歷咁樣？會唔會真係有㗎？都真係有老土到差唔多去到乜恐龍時代嗰啲，但係呢個太依稀啦，我唔係好記得。所以即係唔敢亂講，我驚一陣間有人話老咗，因為冇人可以去證實到真係。係啊。最慘係你冇一個數據去證實，而我哋呢一班嘅溝通者個數量實在太少。最美好嘅就梗係全世界可以心靈溝通啦。咁大家就唔會 challenge 對方啦。你究竟睇嘅係咪真㗎？你聽嘅係真定假㗎？咁但係嗰啲就帶嚟另外一件話題啦。咁但係因為我哋呢啲嘢而家呢一刻，就算唔係 niche 都係小眾，所以變咗就算只係得一束仔人去講，即係好似有啲人話地球係平一樣啫嘛。係。咁我哋唔可以 challenge 佢嗰件事係真定係假，或者你係一個絕對嘅，但係佢係一個少數量嘅人去講緊個地球係平，又有人講緊地球係四方形㗎嘛。咁有啲人係深信地球係鵝蛋，有啲人係 perfect 嘅圓形，好多都唔同，所以我好難去講究竟我嗰次真係見到恐龍喎，咁係咪真嘅咧？你明唔明啊？就算我而家衝口而出講俾大家聽，都好難令人去相信，個難處仲難過你見到外星人。都係，有時候聽嘅人佢可能根本就可能覺得冇呢個可能性嘅時候。係啊。咁其實你點講都冇意思。係啊，即係所以有陣時話，喂，咁你同啲舊溝通啦，佢都係一個貓嘅樣啊，唔係溝通唔到，我溝通嘅係傳輸咗落去嘅嗰個 energy， 要知道你係傳輸咗落去嘅嗰樣嘢。而我哋去界定全身，我哋咁去到 advance 嗰個位係傳緊一個靈，定係傳緊一個平面？你而家見到嘅呢一樣嘢，好難去 judge 究竟佢啱唔啱，所以你唔能夠片面話我俾嚿嘢你而家同佢傾偈啦，我俾嚿嘢你抽張卡啦咁樣，呢個好唔公平㗎呢件事情。去到呢個位都係信者恒信，不信者恒不信㗎啦。係啦，真係冇辦法去講究竟係咪？如果假使間有一日即係真係好似愛因斯坦咁樣，佢臨死嗰一刻佢去咗第二度，跟住醒咗翻嚟話俾你聽，哇！我真係面對過死亡，我真係見過乜。因為佢愛因斯坦，所以你信啊嘛。因為佢係一個咁勁嘅人啊嘛，你信啊嘛。咁但係如果唔係愛因斯坦，如果唔係咩孔明嗰啲走嚟同你講嘅時候，係我是芒一個啫喎，係你輕你一個，係燕子一個啫喎。咁鬼信咩？係啦，就算係真嘅都未必信。我點知你係愛因斯坦啊？係啦，所以呢個冇得講嘅。呢個真係好難嘅。所以有陣時
揾我哋去溝通嘅，你嚟嘅嗰一刻，你本住一個咩心態？你要記住，你問得你必須要信。我唔介意你唔跟，你唔做，但係嗰一刻你一定要信。第一，如果我收你錢嘅，你俾咗錢，你冇理由唔信做你信嘅。點解你要俾錢咧？點解做一個咁愚蠢嘅嘢咧？咁高智慧嘅人係咪？咁第二樣嘢嘅就係，如果你係有質疑嘅話，你可以用咗好多其他方法去係啦，揾咗你想要嘅答案先。同埋如果你本身係一個好主觀、好強，你已經好有自己嗰個唔講執念啊，你好有自己嗰個宗旨。其實我一早就已經要同佢打針，咁唔好嚟問，明唔明啊？因為冇人會阻礙到你自己嘅決定。你如果純粹係一個求安心嘅，我哋做幾多嘢，我哋有幾咁大能都冇意思嘅，好難嘅。即係譬如有陣時我哋都會諗，究竟我哋通緊，即係有啲人會諗啊嘛，即係我哋多餘喺度諗。究竟我同你睇緊嘅係你自己，定係睇緊嘅靈，定係睇緊鬼咧？對方係邊個？最多人質疑嘅係呢一點。係啦，即係係啊！我哋可能真係有機會同到真係所謂嗰種靈去傾㗎。即係我都有個經驗啦。有啲人嚟問點解嗰個寵物個脾氣突然間改變？咁第一，首先佢唔相信係基於自己嗰個脾氣或者工作，甚至乎感情上面出現問題。而影響咗佢，係啦，有反射啦。因為我哋自己做開，我哋知道啦。或者有啲真係成日都去刨 Google 去睇咗好多唔同嘅片，原來知道係因為自己呢個脾氣，所以好啦，我修改下咁樣。先唔講呢樣嘢，而係我有試過係幾得意嘅係，我透過嗰個寵物個眼睛睇到一啲嘢，咁就以為係嚟問我嘅嗰個女仔出現咗問題。因為我都第一下會有去諗，你去廁所或者周圍肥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應該係個主人自己有啲嘢啦。跟住就再睇下，唔係喎，突然間我透過佢隻眼，我見到一啲我嗰一刻覺得我唔應該見到嘅嘢，即係我見到有啲嘢飄過，我又見到一團嘢，我好唔肯定。嗰下係我咁耐以嚟第一次有少少嚇一嚇嘅，即係你話平時我哋，因為我自己有好多呢種經歷啦，但係通常都係一個夢裡面，然之後我會去問佢哋係呢個有下一集講，又俾咗好多題目你啊，對唔住。我啱啱諗起一樣嘢啫，你講起啲寵物可能見到嘛，即係你會根據個眼珠會反射，但我自己真係見到嘅。我嗰陣時以前係住10零樓啦，係樓上樓下有人㗎嘛，咁跟住咧我隻貓咧。有次試過咧，喺廳中心，我睇電視喺廳度，喺廳中心咧，佢見到佢望，之後咁樣望，好多次添，係好多次，嗰排有軌跡嘅喎，係啊，咁樣望。咁你有冇開始跟住佢一齊咁樣望？我有啊，有咩都冇嘅，咁樣嘅嘢。咁結果咧？我睇唔到啦，梗係。你今日睇到就好勁啊！我都想睇，我唔會睇咯。有幾次都係咁喎，我自己諗，係咪真係望到嘢啊？點解會咁嘅？你試下鬥雞眼啊！佢一陣就係教你，你跟住鬥雞眼。即係佢哋有啲嘢望唔到嘅。一次半次有巧合啫，次次都係唔好話。係啊。後尾我就搬咗個單位㗎啦，之後佢就冇望過啦。即係正常翻。因為呢個我第時有個古仔俾你聽，有住過一間係咁樣。因為好多有養貓貓或者狗狗嘅朋友，佢哋都會話有時候做咩無啦啦望定點望咗個地方，咁如果狗狗可能會無啦啦吠啲，係啊，或者無啦啦喺度呼咁樣，係啊，即係唔到你唔信咯，有啲位。但係你定點位咧，其實係冇咁驚㗎嘛，你。係都還好，但係又或者嗰個真係驚喎。係咯，唔好飄過村。但我嗰次好彩就係我自己嚇咗一下，但係因為你都係仲聽緊個寵物講嘢，要睇下究竟佢發生咩事啊嘛。咁我亦都唔離開嗰個 connection 啦，所謂。咁就再定一定，就開始覺得嗰個係兩者之間嘅嘢嚟嘅。咁我睇完之後咧，我就第一時間就問翻個主人：其實你個髮型係咪咁樣㗎？你係咪即係好中意喺屋企成日着住一件好似紗又白色又長，仲要即係有啲 detail 嘅？我見到好多 detail 嘅，咁我就再講個 detail 俾佢聽。
佢話嚇，我件睡衣咯。咁我話咁直情我睇到大概係啲日子咁上下。我話你有冇邊一日係入咗去嗰個位，跟住再出翻嚟，然之後望住你隻貓？我成日都係咁噶啦，吹頭啊嘛，即係類似咁樣嘅嘢啦。咁嗰一下我就好知道，原來佢嗰一個造型嚇親隻貓。隻貓以為佢就係、即係隻貓唔知咩原因，其實總之佢係嚇親啫。佢個貓應該係冇諗過係啲乜嘢嘢，因為就算見到乜嘢嘢，其實佢唔驚嘅。但係嗰個動作唔係佢日常嘅嘢。咁而嗰下係因為而嗰下佢係可能 suppose 應該係吹好個頭啦。你當佢嘅習慣，靚靚女女咁行翻出嚟嘅。但係嗰下佢唔知遺忘咗啲咩，佢就嘭一聲飄出嚟之後，嘭一聲走咗入去。嗰下係令到嗰隻貓打咗個突，好驚，跟住佢就好多日都係古靈精怪啦，開始自己就有啲言行舉止古靈精怪啦咁樣。跟住我話其實真係冇嘢，係你嚇親佢。咁呢個好簡單嘅一個可以疏嬲到嘅事，所以未必係一定佢有病啦，未必係因為好大件事唔使，即係有啲嘢咧，大家都要冷靜啲嘅。就正如我見到嘅時候，我都冷靜啲嘅。咁但係亦都試過有跟個寵物個眼睛睇到個主人個手提電話裏邊同咩人傾緊偈。哇！睇到咁鬼細，唔係啲好唔可以見人嘅嘢啊嘛。都係啲真係麻煩咯。大家明嘅。係啦，咁跟住結果咁當然唔係我要解決嘅嘢啦。咁但係就變咗嗰個求證嗰個女主人要自己去面對啦，因為其實佢知道嘅，佢從來都知，佢冇面對，所以呢啲又係講緊寵物嘅脾氣。咁跟住隻寵物就係癲咗，不停整爛晒嘢啦，搲損晒佢啦，咬到不停嘅咬佢，不嬲都係和善嘅小公主咁樣，好乖好純品。但係喺嗰幾個月裡面就癲咗，原因就係佢工作上面有改變啦，感情上面出現問題啦，佢完全唔知道感情出現咩問題啦。咁但係喺溝通上面一路問佢嘅時候，佢一路 say no，因為佢 offence 得好緊要。本身個寵主自己已經係有到好大嘅閘，着晒 gear 㗎啦。佢成個人第一就係話你問得你要信，你要聽，佢唔肯聽。喺我未講任何嘢之前，佢已經係好 offence 晒。得意在就係你想知道你嚟揾我哋㗎嘛？咁我哋都未去到講到咁深入，望到電話裡面嘅嘢嘅時候，佢已經係落晒閘。係啊，落晒閘啦，成個人。即係可能你會有見過一啲咁樣，都會有。即係其實可能佢哋個心係有想聽嘅，但或者係有啲嘢唔想知。係啊，但係即係我唔想面對，其實我知道㗎啦，我就係唔想面對。我而家淨係想知道我個寵物點解要咁樣搲我，做咩啫？我同佢有仇咩？即係佢已經係成個人情緒已經控制唔到，佢將所有嘢 push 咗落個寵物度，一定係個寵物嘅問題咁樣。咁呢個係好大嘅誤會嚟嘅，而嗰個誤會可以衍生成為你哋嘅一個破裂㗎，唔係你同個男主人嘅破裂咁簡單，你係成個屋企裡面本身維係得好好嘅所有嘢都會冇晒。所以一定要好小心地處置咯，即係處理佢咯。咁當然啦，最拉尾梗係説破咗啦，係咪？説破咗佢一定要面對啦。咁未面對之前，佢已經係崩潰咗。咁呢個崩潰又去到第二個 level，我哋要處理嘅嘢啦。即係有陣時你見有好多客人都會係咁樣，一拉到啲情感嘅嘢，有時就即係唔係佢哋唔想嘅，係佢哋可能真係嗰個 moment控制唔到，或者接受唔到。同埋佢真係冇辦法抒發，可能佢唔可以同屋企人講啦。佢同啲朋友講到自己悶啊，因為重複，可能好多人就分手啦，離婚啦咩嘅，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你唔忍得啦，咁諸如此類。咁佢就係唔想，基於佢唔想聽呢啲，佢就去再求一啲特別啲嘅嘢。咁點知原來最終所有嘢都係歸翻同一個原點位。咁你冇得唔面對啦。要解決嘅嘢始終都係要解決。係啊，即係唔係話將個即係或者將個問題推晒喺個寵物度，個件事就會消失咗，唔係咁樣。即係就算你揾人開牌，最終個答案都係呢樣。係啦。你最後點做咧？都係要面對㗎啦。呢啲係你嘅一個。老土啲講啦，就係唔係老土啦？而家啲字眼就係你個功課嚟㗎嘛。咁當然你可以選擇唔做嘅，咪由佢劈埋一邊咯。咁但係如果你勇於面對嘅，可能你係可以去到另外一個階段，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你要成長。
係呢個真係個人嘅選擇嚟。係啊，你要攬住功課唔係唔得嘅，大重咯。係啊，即係我哋自己喺側邊睇都覺得好辛苦。就算你嚟問100次，其實即係解鈴還須繫鈴人，個答案係你自己本身已經想有嘅嘢，我哋做任何都幫唔到啊！係啊，我哋亦都冇理由為咗去迎合你去講大話。係啊，即係寵物最多喺側邊陪住你，咁大家咪做下和事佬咯。你喊嘅咪挨下你咯，即係佢哋好可以陪伴住你一齊，自然會做到呢種動作嘅安慰人心嘅嘢，因為佢嘅生命就淨係得你嘅啫。佢喺嗰個環境裡面，成個圈就係對你係一個依傍，嗰一刻佢亦都係你嘅依傍嚟㗎嘛。咁我諗大家個關係必須要好啲嘅，都係嘅。哇，咁樣傾一傾，了解咗好多，原來喺寵物嘅角度係有咁多同我哋人類唔一樣嘅諗法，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係比我想象中更加 warm 嘅喎。係㗎。但係你都要將自己攤開少少去面對咯。不過而家好多嘅即係經歷咗有幾個 generation 之後咧。大家同寵物嗰個關係係唔同啲嘅，即係我係睇住一路成長同埋一路好緊嘅。以前可能係使命多啲嘅，我要看屋企，我要守住冇賊，我要捉老鼠係啦，或者我純粹係一個玩伴。即係我養隻倉鼠咁樣，嗰隻倉鼠就係哈姆太郎咁樣啦，就咁啦咁樣。但係你唔會想象原來哈姆太郎真係會出街喎，哈姆太郎會有班 friend 喎。而家爭好遠喎，而家係真係似朋友同屋企人更加多。係。